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 仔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。今日嚟到我喺沖繩嘅第二日啦。咁講我去沖繩嘅嘢之前呢，就想講下嗰日咧，日本就發生一件大事嘅，就係世界盃咧最後一場分組賽咧，日本咧就對西班牙呢個勁旅啊。咁咧，你哋見到我嘅電視機咧就喺度播緊呢個日本對西班牙嘅精華啦。咁呢場係一場大戰嚟嘅，因為咧如果咧佢哋輸咗咧就會出局啦，但係贏咗咧就會以首名出線，就會晉身淘汰賽16強啦。咁咧呢場波咧最後嘅比數係2-1，日本係反勝西班牙㗎。你見到日本嘅國民幾興奮，我作為一個日本嘅支持者，我都係好興奮，都為佢哋好開心，但佢哋又好開心，因為都算係一個歷史嚟嘅，即係代表亞洲呢個地區而可以晉級到16強淘汰賽，而佢哋下一場就會對住呢個克羅地亞，係另外一組嘅次名出線嘅地方。好啦，咁開心完之後咧，就開始我哋第二日嘅沖繩之旅啦。咁開始之前咧，就梗係要食飽飽啦。咁我就喺我哋嘅 apartment 度食咗一個好精美嘅早餐啦，有炒蛋啦，有煙肉啦，有一個蘿蔔嘅沖繩麵啦，係啦。咁我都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，我哋呢個 apartment 係真係好舒服，好大，即係好似似住於一個田園嘅區域咁樣咧，無憂無慮咁樣嘅。好啦，咁話咁快，我哋就開始我哋嘅自駕遊嘅第二日啦。咁我哋就揸住架車啦。咁我哋就今日嘅行程都幾精彩嘅。咁我哋就會前往呢個嘅魚市場啦。咁呢個魚市場呢，我哋而家就去緊啦。咁你會見到一個好靚嘅海啦，就會有個好靚嘅避風塘啦，就會有隔住唔同嘅船啦，有唔同嘅環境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去魚市場啦。咁魚市場咧係一個地方咧，就係每朝早啲漁民咧都會喺個海度咧，就將佢哋啲漁獲咧就擺過嚟咧去售賣嘅。咁你見到啦，每朝早都有好多唔同嘅人咧都會嚟喺度揀魚啦，就帶翻去屋企食嘅。咁你見到有好多唔同新鮮嘅漁獲啦，再加上呢個好特別嘅呢個旗魚嘅魚頭，哇！呢個不得了啦！呢個我相信佢都係咧擺出嚟咧俾人展示嘅啫，就唔會攞出嚟賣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再行遠啲咧，我哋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即係漁民啦，就會喺度預備啲魚啦，去劏佢哋成唔同嘅部分啦，就會俾其他人咧去享用。跟住咧，再行過啲咧，我哋會見到啲好閃藍色嘅魚，呢啲就係叫沖繩魚。點解啊？因為聽佢哋講咧，就係淨係得沖繩先有嘅魚嚟嘅啫。咁咧，我喺嗰日咧都發現到咧，好一個奇景，就係有隻貓咧喺人哋架車度咧就坐咗喺度喎，幾卡哇伊啊嚇！佢又望住我，跟住我又同佢喵幾下，就傾咗兩句咁樣咯。跟住會見到佢啦，伸懶腰啦，就啱啱好似起身咁樣啦，係啦。跟住同佢 say 個拜拜之後咧，就離開咗啦。咁我哋就去咗一個茶波格嘅燈塔，就見到一隻好得意嘅貓喎。呢隻骨子貓，呢隻橙色嘅喵喵，佢好嗲啦，佢好得意啦。你見到佢甚至反到啦，叫我摸佢啦，叫我攬佢啦。哇！呢隻貓咧，可能係我今日咧係我見到即係最開心嘅嘢，真係好想咧帶佢翻屋企養。跟住咧，我又同佢玩陣間啦，真係幾開心嘅同佢玩。咁玩完之後啦，我哋就上咗去呢個燈塔啦。話你見到個天色，話你聽到附近嘅風聲，你都知道，哇！嗰日好大風，係啦。咁我上咗去燈塔咧，咁我就拍咗段片，希望大家細心欣賞呢段片。我覺得係一個堪稱荷里活製作嘅嘢嚟嘅。
好啦，片就播完啦，唔知大家鍾唔鍾意呢？如果鍾意嘅話，有任何 comment 咧都可以喺留言區度留言俾我喎。另外咧，都想去破解下一啲大家嘅迷思。有啲人問我咧，呢段片咧，我係咪用航拍機去拍嘅？咁大家就錯啦。其實我係喺個燈塔爬上去之後咧，用我兩隻手揸住部電話，因為好大風嘛，緊緊咁樣揸住部電話，用我最大力嘅力度去揸住部電話，而去拍360度嘅全景俾大家㗎。所以你哋可以幻想下，其實係好辛苦㗎。好啦，咁辛苦拍完段片，咁梗係要慰勞下自己啦。咁我就去咗當地一個傳統嘅食堂，就叫做一啲嘅食物啦，包括有海葡萄啦，一啲熬咗好耐嘅豬軟骨啦。另外我都叫咗個 set 度，咁呢個 set 入邊有一個茶漬飯啦，有一嚿類似煎堆嘅嘢啦，有啲小食啦，花生豆腐啦，同埋啲醃製嘅大根啦，即係蘿蔔仔啦。咁你仲會見到有一啲唔同嘅食物啦，海藻啦，同埋一個沖繩嘅麵。咁食落去咧，其實係好開心嘅，因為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啦，食完都好飽嘅。跟住夜晚就行咗陣街啦，跟住就翻到去 apartment 咧，就去煮飯啦。咁就做翻住家飯啦，就蒸咗條魚啦，炒啲菜啦，清清淡淡咁樣。咁食完飯，梗係唔少得甜品啦。咁飯後甜品就有一啲好豐富嘅生果啦，有士多啤梨啦、提子啦，同埋一啲嘅蘋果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咧就想用一啲我影嘅精選嘅靚相咧，就去總結下我今日嘅第2日嘅行程啦。咁就希望大家慢慢欣賞啦。次回預告。好啦，呢 V 嘅片就好快就會出噶啦，係咪好期待呢？有我親身上陣去表演鋼琴俾大家，跟住呢，我會近距離呢去野生動物園呢去接觸唔同嘅生物。呢 V 嘅片好快就嚟啦，大家記住留意啦。鍾意我嘅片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